OK，咁啊之後第9題啦，咁佢就話咧有一隻嘢叫做 Hydra 先，就 is a fuel to use to launch 個 spacecraft 嘅，咁佢就可以同個 NeO4 去 react。咁佢就首先問你啊，你講下個 meaning of the term standard enthalpy change of reaction。咁呢啲其實唔難嘅，得個背書字嘅啫，就係講緊當2mol嘅 NeH4 liquid 就 reacts with 1mol 嘅 NeO4 liquid 嘅時候咧，就1224.8個 kilojoule of heat 就咁咪負即係 release 咗啦。OK，咁當然啦，仲要係叫做 under 我哋嘅 standard conditions 啦。OK，咁啊，真係呢啲背書遊戲就冇乜特別㗎啦。好，咁啊之後去到睇9A 啊。好，咁之後去到9B，咁佢就話啦，而家咧佢就要嗰個數字啦，咁多嘅 energy 去 launch 個 rocket，咁問題要最少幾多 mass 嘅 NeH4，咁唔難嘅，計翻啲 mol 出嚟先啦。你而家咧咁講啦，你因為啱啱講頭先題目講咧1mol嘅 NeO4 去 react 咧就會放咗1200幾個 kilojoule，咁所以咧我想要嘅出嘅係講緊6.71乘以10嘅10次方嘅 kilojoule，咁我只要除翻1224.8咧。呢個數字就係你需要幾多嘅 NeO4 liquid 啦。咁啱先講一次啊，因為1mol嘅 NeO4 去 react 就會釋放1200個 kilojoule 嘅 energy。咁我只要兩個相除就得到翻頭先 NeO4 嘅 mol 噶啦。咁呢個撳機啦，撳完就係57484454.6個 mol 啦。OK。咁但問題問你係 NeH4 嘛，唔係 O4 啊嘛，咁啊點做㗎？咪轉翻個比例咯，乘翻2咯，係嘛？乘翻2咯。咁換言之，你需要嘅 NeH4咧就係乘翻2，咁乘2就會係109568909.2個 mol。但係你要 mass 啊嘛，你要 mass 就唔難啦，將個 mol 乘翻個 molar mass 就可以啦。OK， 將個 mol 就乘翻個 molar mass，咁 N 係14兩粒，H 有4粒。OK， 今日撳機答案就會係350,620.595個 kilogram。OK，kilogram，因為咧佢題目係有啲 in kg 嘅，咁啊如果你本身撳機咧應該就係微除1000嘅，我撳多次先確保啱先。109568909.2乘翻28加4，係啦。如果你唔係褪過嚟咧，就會係啦，應該係我除咗1000變 kilogram 噶啦，呢個就 OK。好啦，咁我之後到C1part，咁佢就話咧，而家有 given 咗2條式俾你嘅，咁啊第一 part 先 C1part 就係叫你寫翻條 equation。OK， 係講嘅叫做 formation of NeO4 啊，咁啊唔難嘅。NeO4 N 就來自 N2，O 就來自 O2， 佢就會變做 NeO4 個 liquid。而個 enthalpy change 咧，佢有冇 given 咧？係有嘅 ，given 咗咧就係叫做-19.6個 kilojoule per mol 嘅。睇
騰過少少先，係啦，咁佢就咁樣啦。OK， 好，然之後 C2 part 就叫你計翻個formation of NeH4，咁呢啲就真係唔難嘅。你一開頭最高咧就 given 咗1224.8，即係呢樣嘢嘅。咁我當然我唔會抄一次啦。咁所以咧咁樣講啦，你想嘅係 formation of NeH4，咁我就會咁諗啦。你而家成個 reaction 叫做-1224.8，就會係 product 減 reactant。咁 product 有 N2，咁但係 N2 係 element，即係零啦。咁你仲有水就係4個-285.8，呢個就係叫做formation of product，就減翻 formation of reactant，咁減咯喎。NeH4 就冇嘅，就叫做兩個 formation of NeH4 個 liquid，咁就再加咧就係加叫做NeO4，咁個 formation 就係叫做-19.6啦。OK， 咁呢一件事，咁撳一撳機咧，你就會得到 formation of NeH4咧，就係叫做正50.6個 kilojoule per mole 啦。OK， 咁唯一呢度咧個難度咧就係點解呢個數字係 formation of H2O 咧？咁我都要解一解啦。咁其實唔難嘅，佢 given 嘅係個 combustion of H2，combustion of H2 咪就係變翻做水啫嘛，係咪先？咁當然係叫做1/2個 O2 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其實表面上係唔同嘢，但係事實上都係 formation of water 咁解啫。所以咧呢個數字係等於翻個 formation of H2O 嘅。OK， 咁成條數就係咁樣完成咗啦。